好，我哋睇第二組嘅愛情咯。10月嘅愛情，你哋得到黑色嘅 Goose 佢身上有黑色嘅 feather，但係有白色，好靚啊，黑黑白白咁樣樣。咁你第二組嘅朋友揀咗 Goose 咧，代表住咧 Your dreams and desires are calling you to action. The journey begins today。佢話叫你今日就開始啦，今日就開始，你唔好等啦。Goose 我就係好 active 嘅，叫得好大聲嘅，然後就話嚟咯喂咁樣樣。佢話你要感恩，你呢隻鵝咧，如果你願意感恩，你就哇飛到好遠，同埋你可以揾到你10月裏邊你想揾嗰個人，或者可以揾到你。睇下嗰個故事係點樣走咯。感恩牌咧就寫住 Fill me with gratitude for all you give me. May I be a vehicle for you wherever I go. 哇，好 romantic 啊！可以喺呢個 reading 嗰度去 apply 咧，你得到呢個人，令到你會俾佢感恩，佢又俾你感恩，而令到你兩個一齊咁邁步向前，走得好快。So sweet。咁樣究竟係乜嘢令到你哋要向前走得好快咧 ？Judgment，你要決定啲嘢，或者呢件事咧，你哋兩個一齊走埋一齊咧，係需要Ten of Cups，美滿家庭啊！你要 judgment，你要美滿家庭，唔使 judgment 啦，梗係揀啦，梗係。可能你唔想結婚咧，可能人哋想結婚，你唔想結婚，或者你想結婚，人哋唔想結婚咧。哇！一嚟就兩張咁靚嘅牌 ，Ace of Cups，呢張係新嘅。好，咁所以可以講俾你聽咧 ，Queen of Wands 其中一邊好有動力，我唔知係你定佢，非常之有動力。可以講咧，就第一，你揀呢個 Goose 啦，10月呢個愛情嘅伴侶咧，雖然會走得長嘅，如果你願意嘅話，你可以同佢可以走得好長。係睇你點樣 judge，即係話 judgment 嘅 element 咧，元素係喺裏邊。咁唔知啊，係佢揀你，你揀佢，你屋企揀佢，佢屋企揀你，唔知。但係係一個新嘅戀情嚟嘅，幾激情。新嘅戀情嘅意思就係你哋呢段感情咧係好新，可能係你啱識嘅人。總之或者你今次拍拖係一個好新鮮、好新鮮嘅感覺。呢個杯帶俾你呢個咁濃郁嘅愛情，好濃郁啊，好勁啊！好快添啊！好襯啊！你哋兩隻杯都唔係喎，你呢個快牌係調轉出嘅喎。Hangman，你要等啊！我明白點解會咁嘅樣啦，因為咧你成件事咧，你係好想喐。我估呢個 Queen of Wands 係你嚟嘅，你係火，你想向前燒，但係呢件事要你等，唔係即時可以發生嘅事。因為兩張牌話俾我聽，把支木棒咧。可以好快咁飛過嚟，但係佢調轉咗。Hangman 就肯定係調轉啦，因為佢調轉先可以睇到一個新嘅 perspective，先係幫你決定到更好嘅事。其實咁慢嘢唔係壞嘅，慢係咪？因為你呢件事太大啦，係你終身嘅決定嚟嘅。咁呢個終身嘅決定咧，佢話要你睇清楚，所以個 judgment 就出嚟。你要睇清楚呢個人係咪值得你可以俾呢一生同佢一齊咧？呢一個 reading 係話緊俾你聽，你一定要非常清楚。呢個有10支棒，即係話俾你聽咧，你兩個雖然好夾，但係你哋要一齊咧，你哋要經歷好多負擔。你兩個要喺一齊咧，係需要負擔嘅，唔係輕輕鬆鬆兩個完全冇負擔。當然有呢啲咁嘅時刻啦，嗰啲負擔可能係工作嘅負擔，可能係做嘢嘅負擔，可能係家庭俾到你嘅負擔，或者係彼此俾到大家嘅負擔。但係呢啲負擔令到你真真正正咁要去判決呢段感情係咪真係你要嘅 Ten of Cups？ 因為如果係咧，可以終身噶咯。咁因為佢係 Goose 啦，我又覺得終身嘅可能性係幾高喎。因為加埋係 gratitude 咧，感恩嘅一段感情當然係好嘅感情啦。好嘅感情咁係咪應該可以去得好長遠咧？當然係啦，只不過係因為你就真係啦。頭先第一組就唔係，第一組就全部係內心嘅鬥爭。令到件事比較複雜化咗，你咧就係出邊嘅環境嘅火牌嘅原因咧，去令到你呢件事複雜化咗。兩個 reading 好唔同，攞多一張牌睇下你究竟有咩嘢令到你呢個 Ten of Cups 可以快啲發生。又係 Hierophant 啦，第一組又係攞到佢大象嘅 Ganesha，佢係好有運氣。但係佢係出到嚟幫你解決一啲問題，咁即係話你有問題，佢先會出嚟幫你解決啦。如果唔係，佢都唔需要出嚟啦。咁但係你係解決到嘅，佢出現一定解決到。咁所以頭先我問嘅就係話，你點樣先嚟到呢個咁嘅幸福嘅結果咧？你就係要將你嘅重重難關一個一個
咁樣去跨過，而你係做到嘅。如果你做唔到就唔會嘅 Ganesha 就唔會出嚟。我覺得有個咁激情嘅牌，哪怕你需要判決，你有咁嘅火力，因為你係 Queen of Wands，而且咧後邊就 Queen of Swords，你仲要係好聰明，仲要係好有，哇，3隻皇后喺你後邊啊！好緊要啊！我係祝福你冇得講，因為你有3個皇后，再加埋 strength 啦，即係呢個堅強咧。你雖然係呢個8號牌調轉出，雖然 Hangman 要你諗一諗，叫你拖慢少少，然後調轉咁樣樣，好似燒鵝咁樣去睇下，但係你個結論一定係好嘅。第2組，我恭喜你，因為我頭先冇睇你後4張皇后牌啊，仲有1張出嚟嘅，但係有太陽啊。第2組，你只要堅持，而且你係有咁嘅能力堅持咧，你一定攞到太陽，然後你同佢好好地咁樣樣結婚又好，一齊又好，生小朋友又好，或者領養小朋友又好，你會抉擇揀佢，而且你會有好有激情、好開心、好浪漫嘅一個戀愛。10月係你嘅第2組，我恭喜你。哇！呢個好 sweet 啊，真係好 sweet。Ganesh 都出現。OK。